停，佢亦都會停。但係你永遠望後邊，你係唔會見到有人嘅，亦都唔會見到有鬼，你只係會聽到聲。咁所以好多呢啲傳聞呢，講咗一輪之後呢，啲人就講話喺廁所洗手間你見到嗰個白色女人嘅鬼魂呢，應該就係呢一位年輕女教師啦。好啦，喺呢一個疫情之前最奇怪嘅一個靈探，亦都係呢一個之後，亦都冇人再去呢一度靈探啦。2019年嘅時候呢，有幾個 YouTuber， 佢哋就拿住個攝錄機，咁就唔知係咪偷偷地走入去啦。咁佢哋選擇嘅靈探嘅對象呢，佢哋就去拍攝當其時嘅室內體育場，佢哋有個運動場嘅，有個 gym。咁個 gym 呢，其實就係冇開窗嘅，即係冇打開個窗嘅，係冇風，而個地下呢又唔係傾斜嘅。但係佢哋嘅鏡頭當其時就拍到呢，有一個